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信仔 Anson 超啊！今日我有件事話俾大家聽，不過呢一個呢，就唔係新嘅世界嚟嘅，都係我嗰個平地嘅世界。不過你哋睇下，原來嗰啲水嘅上面係一個草原嚟㗎，係個森林嚟㗎，好恐怖啊！咁恐怖嘅呢棵樹，得一忽嘅好似，哇！可以打爛㗎，恐怖喎！咁恐怖嘅，點解呢個世界？哎呀，唔好嚟呢度啦，好恐怖，陣間失路添。呢一個平地已經冇咗㗎啦，變成一個唔知乜鬼嘢嘅平地，係恐怖嘅，唔知會唔會有狼喺上邊嘅呢？今日我哋嘅任務就係上去冒險啦！就係咩啊？個世界其實係嗰個點講？個意思係話呢，咁咪真係無限？咦？係咯，無限。咁咪真係喎。呢一個嘅盡頭嘅底下，會唔會呢？係一件好恐怖。大家再冒險下，去返嗰個平坦嗰度再睇下。哎呀，冇鏟呢個，我鏟咗呢個去。睇下。係咩事都冇發生過嘅，
咁即係話我嗰個世界係無限同埋平蛋合合體咧。所以都係分返我個講。係要講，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睇個話。